而家嚟到呢個上環嘅碼頭，跟住準備搭船去澳門啦。韓國呢一部相機呢，最近真係紅到一個點咯，真係仲要係勁難買咯。佢前面呢個位呢，有個細芒仔啦，係可以俾人哋自拍用啦。跟住同埋呢，佢後面呢係有一個好大嘅芒，同埋非常之輕身咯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 display 芒？就係可以影到自己咯。咁樣嘅話呢，你 selfie 呢就會勁方便。收到嚟自我個 friend 嘅手上，呢個係一個隨身鏡，佢係有嗰啲好 vintage，即係嗰種好中國風嘅呢啲叫咩呢？圖案好靚喎，呢個真係。我哋而家呢，終於嚟到澳門啦，跟住之後呢，第一站呢，一定要去食嘢先，因為實在又係太肚餓。跟住呢，我哋啱啱呢就搭咗嗰啲免費嘅 shuttle 呢，就去咗 Galaxy 酒店啦。而家呢，就要行去官也街，跟住我今日嘅小伙伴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去食嘢。我哋咧而家咧就要去食西餐啦。咁有一間咧喺 France 度超級紅嘅一間餐廳，就叫做 Cafe Cherry。咁咧就諗住去試下佢有個好出名嘅嗰個煲仔飯。咁就睇下究竟佢嗰個煲仔飯係咪真係好似啲人講到咧係咁出色？因為基本上都喺 France 度見到咧，大家都係有讚冇彈。我前面見到有條人龍咧，大家唔知有排乜嘢？哦，佢排檸檬車路食 gelato 啊！呢間。我哋到啦，就係呢一間啊 Cherry， 嗌咗一個法式藤椒白酒煮花甲，佢係呢一度其中一個都幾多人食嘅菜式。真係以為佢個藤椒咧係會擺一粒粒嘅藤椒咯，但係點知原來佢係擺嗰啲藤椒油咯。係冇鹽味色嘅。係啊，冇事啊。佢個白汁味好重。我覺得佢個藤椒味可以再重。係啊，同埋我都覺得咧，佢嘅藤椒味其實就唔係好出咯，但係 overall 嚟講，佢啲蜆係新鮮嘅，不過佢嘅藤椒味唔夠出，同埋白汁味比較重。同埋如果咧，佢呢一個咧可以再醃多少少會好啲，因為上嚟食咧係軟咯，就唔夠熱咯。佢都幾大煲喎，我想講比我想象中。佢呢度係有半隻雞咯，同埋呢個係一個葡式三黃雞煲仔飯。想講呢，佢呢煲煲仔飯呢，比我想象中大煲好多咯。即係本身要係一個即係可能平時香港嗰種煲仔飯嘅 size， 點知佢係整咗一個大煲嘅嗰種煲咯。不過呢，等緊時間係有少少耐嘅，咁而家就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我好似同埋佢嗰啲飯係應該加咗啲茄多啲酸酸味味嘅感覺，我覺得都幾特別，好似啲 risotto 咁。有飯焦啊！呢個都真係。唔係，即係佢呢個飯好食過個蜆咯。佢呢個食落去咧有少少嗰啲香料嘅味道，但係我唔係好食到嗰啲係咩香料咯。即係其實佢個煲仔飯佢嘅意思純粹係佢真係攞個煲上咯，就唔係話真係有煲仔飯嘅感覺咯。我覺得咧飯係可以再嗌咯，但係蜆嘅話我就真係未必會再嗌咯，因為個蜆真係比較普通，但係個飯係食到好似有一種用心製作啦，蜆就係正常發揮。而家啱啱食完出嚟啦，跟住之後呢，我覺得呢一間餐廳係唔錯，係幾好食嘅個飯。但係呢嗰個花甲呢就普普通通，即係佢唔係話特別好食啦。但係個飯係幾好食嘅，佢個香料味道係一個我冇食過嘅香料味道咯。呢一個位呢係一個好多人中意打卡嘅位咯，好大隻字寫住澳門。我哋而家嚟咗呢個最出名嘅一個遊客街——官也街，已經見到前面嘅人群。你就係想買呢一個蛋撻切卡瓦、葡撻切卡瓦嘅話，成功佢購入咗隻切卡瓦呢個食住葡撻嘅。而家呢度咧，官也街真係極度多人。我明明今日係一個 weekdays 啦，但係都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喺度排緊隊食呢個牛雜啊！呢間而家咧，我要去呢個仿記餅加買一個蛋卷，買咗呢個紫菜肉鬆卷，一定係要食仿記。今次咧就淨係買住一盒先，因為其實澳門而家好近啦，所以可以隨時過嚟買都得。呢間咧有一間好出名嘅蛋撻啦，跟住佢呢一個其實係好出名，話係好大型嘅蛋撻咯。
跟住之後仲有抹茶啦，同埋仲有玫瑰味咯。跟住旁邊仲有啲好似好好食嘅 pastry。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葡撻好唔好食？我想講佢係啱啱出爐嘅咯，所以係熱嘅咯，仲要係勁脆，同埋重點係個蛋漿唔係好甜。呢個好好食喎，我覺得呢個同安德魯係有得 battle 一下咯，因為安德魯都好好食，呢個都好好食。見到佢入邊嘅蛋漿係非常之 smooth。雖然咧佢呢一個蛋撻都好食啦，但係咧我覺得咧安德魯嗰個葡撻咧，佢嗰個蛋香味咧就再出啲咯。但係呢一個咧Goat呢一個咧就冇咁甜咯。但係我 personally 我自己嗰兩個比較嘅話咧，我都係中意食安德魯多啲。好快就到咗咯喎，其實一搭 shuttle， 但行係要40幾分鐘咯，但係搭車係 within 10 minutes。我第一次嚟呢一個上葡京酒店，跟住咧我哋咧嚟呢一度咧，其實係諗住去葡京人嘅，因為我哋想去一個 cafe 啦。但係咧去葡京人之前咧，諗住去睇下咧上葡京有個都好似好多人打卡嘅一個花園，咁都諗住去睇下。因為其實我哋都係喺上葡京落車，所以啱啱好順便可以睇。其實幾靚喎，好有嗰啲外國 vibe 啊呢度。推薦大家嚟呢度打卡啊！呢條走廊咧打卡好好睇，同埋咧啱啱好有個太陽照落嚟嘅咧，有啲逆光咯。推薦大家嚟。今日朝頭早嚟澳門嘅時候咧，明明仲係灰蒙蒙一片啦，但係而家係太陽大到係一片雲都冇咯。我哋終於揾到啦，就係想試呢一度嘅一間 cafe。我哋咧就係想嚟試呢間叫做 Coaties 嘅 cafe。嗌咗呢個雙皮奶雪糕，俾大家睇下。嗌咗呢個桂花米奶 latte， 呢個上面有啲泡泡咯。但係頭先咧 miss 咗冇影佢支泡泡嗰一刻。好重奶味喎，好好食喎。同埋我中意佢係有少少好似沙沙地嘅質地，即係佢唔係嗰種好 creamy。因為其實我係唔中意食啲好 creamy 嘅雪糕咯。桂花米奶，佢上面呢啲泡泡咧係米味咯。佢飲落去咧，佢係 fruity 咯，但係成件事係好好飲喎。上面飲到少少米味啦，跟住中間就飲到咖啡嘅少少酸味啦，跟住令到咧成件事係好 fresh 好清新，同埋飲到落底咧又飲到嗰啲桂花嘅味道咯。我而家咧係將個 DJI 咧擺咗喺我個紙袋度咯，呢個係一個幾唔錯嘅位置去影相。呢個做過。呢個好啊，好多聖誕節喎，係咯，佢好多款喎。澳門咧經過有人生四格咧，記得要入去影，因為咧真係佢個價錢咧係可以接受咯，係 acceptable 咯，39蚊，跟住之後香港係講緊100蚊喎。喺韓國我記得其實都係差唔多呢個價錢，所以其實喺澳門其實39蚊係真係 OK 咯。不過佢就要用 QR code 俾錢咯，真係冇得入 cash 咯。好靚啊！佢呢個聖誕嘅框，喺澳門第一次搭巴士。跟住之後唔知點解咧，佢全部好多位都係啲倒後位嚟咯，即係倒後車嘅位置。最尾係搞唔掂，我決定係直接俾現金。喺 WeChat 度有個 code 可以即係嘟落搭巴士，初體驗啊，巴士初體驗。成功到達呢個巴黎人。巴黎人咧係做緊呢個 Port Mart 嘅聖誕樹，我哋咧就諗住咧陣間咧去 random 入一間餐廳，跟住就真係唔特別去 search 啦，即係求其入一間餐廳。係咯，因為其實都諗唔到食咩咯，跟住有一啲想食嘅嘢咧又唔係喺呢個氹仔呢邊啦，係喺嗰個舊城區啦，咁所以就諗住求其入一間就算啦，因為其實都有啲攰啦行到。一間咧好似係喺葡萄牙係真係有鋪頭，然之後呢一間係真係喺葡萄牙開過嚟嘅咯。唔該。每一次咧嚟澳門咧，夜晚咧都會買呢一打葡撻翻香港，因為我想講呢啲葡撻咧，你攞落去焗爐咧焗翻熱佢就會係好好食咯。我哋咧今晚嘅 dinner 諗住食呢一間叫做識食記，嗌咗呢一個係咖喱嘅撈麵啦，呢個係牛腩再加呢個豬軟骨啦，跟住咧呢個係豬扒。同埋仲有好邪惡嘅炸雲吞，不過其實好邪惡咯，成件事又係。
就係撈麵咯，不過我就唔係好食到咖喱嘅味道，就係食到好似有啲滷水汁鹹鹹地嘅汁，跟住撈麵牛腩汁咯。正常發揮豬扒嘅話咧，我覺得佢鬆肉粉落得有啲多，所以有啲辣，即係辣得有啲勁。試埋佢個豬軟骨，個豬軟骨其實真係食到佢啲骨係脆嘅咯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好腍嘅豬軟骨咯，佢係有少少脆口嘅豬軟骨。我覺得就正常，普普通通，冇乜特別。然之後咧，試埋佢呢個炸雲吞，好似好脆。入邊就係、最主要係肉咯，有一隻細細嘅我覺得酒樓啲炸雲吞好食啲。我哋咧而家咧 miss 咗9點鐘嗰班船啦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要等1個鐘搭10點鐘嗰班船。我覺得今日咧 overall 喺澳門咧食得最滿意咧，其實就係嗰杯咖啡。嗰杯咖啡係真係好好飲咯，嗰杯桂花咖啡，我推薦大家。即係如果嚟澳門嘅話咧，都一定要嚟試下。咁今日嘅澳門一日遊咧就到呢度啦，然之後咧聽日咧係我嘅 Vlogmas 嘅最後一集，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都睇埋最後一集。咁今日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